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上嚟山麗苑嘅 F 座睇一個447尺嘅單位喎，我哋不如四周圍睇下。好，今日上到嚟睇呢一個咧，就係一個東南447尺嘅兩房單位，我哋不如四周圍睇下。先望咗個景觀先，就會望翻綠油油嘅山景，同埋下邊一個球場景觀。我哋由呢邊再睇翻個客飯廳，喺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緊房，咁就用咗百折門去間嘅。咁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間出嚟嘅大房。然之後，我哋就再入去廚房、廁所嗰邊睇一睇。咁洗手間呢度咧都係房署嘅交樓標準。廚房位置就做咗個吊櫃，咁啊簡單做咗個星盤啊、煮食爐咁樣咯。如果大家對我介紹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實地上嚟睇下嘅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